好，歡迎大家收睇無定向頻道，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一月君。首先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訂閱。如果大家咧中意我哋嘅頻道，希望大家可以盡快訂閱，多多留言、點讚、分享。今日咧正值咧我哋話中秋節啊嘛，咁我哋係無定向啊嘛，咁所以咧不如咧同大家講下一個同中秋有關嘅課題。每逢中秋，自細大家都可能聽過兩句説話，就係但願人長久，千里共嬋娟。講到呢度唔好即刻熄機住。今日咧我哋咧想用一個咧比較通識啦、嶄新啦，甚至乎科學啲用呢個相對論嘅角度同埋咧用我哋今日咧我自己身為一個異鄉人，再重新讀呢首詞嘅時候有咩睇法同一個感受？咁咧希望咧可以咧為大家咧帶嚟一個咧另一個角度嘅思考等大家咧喺呢個中秋佳節咧可以咧有啲咧諗法。我相信好多人都識呢首詞㗎啦。呢首詞來自蘇東坡蘇軾叫水調歌頭，明月幾時有。大家應該就好熟，就係因為呢首詞亦都改過做一啲流行曲啦。之前鄧麗君有唱過啦，王菲亦都翻唱過啦。相信咧大家咧都對呢首詞咧有一定嘅認識。以詠中秋嘅詞嚟講咧，蘇軾呢首詞咧可以話咧係古往今來第一人啦。甚至乎咧後人咧有人去評價呢個蘇東坡呢首詞嘅時候咧曾經講過詠中秋嘅詩詞咧，自呢個蘇東坡嘅水調歌頭之後咧，就如詩盡揮或者如詞盡揮。即係咩意思啊？呢首詞一出，以前講過關於咧中秋賞月嘅詩詞咧都廢晒個意思就係冇一首比佢寫得更好。咁所以喺1000年之後，我哋繼續對呢首詞咧嘅一啲佳句咧仍然咧朗朗上口。不過今日我就想會用一個咧比較特別嘅角度去睇下，就唔係講下一啲咩文學欣賞講下咧用點樣用中文文學講下呢首詞啊嘛。呢啲我諗大家都識噶啦，好多人都講過噶啦。我哋不如用一個比較嶄新嘅角度去理解下，或者重新審視下呢首詞所講嘅嘢。呢首詞首先就話：明月幾時有？把酒問青天。不知天上宮闕，今夕是何年？明月幾時有？究竟明月幾時先開始？古人當然冇辦法回答呢個問題啦。冇啦，把酒問青天，問下個青天，當然冇人答佢啦。但係後邊嗰兩句呢，我就覺得咧佢問得好特別嘅。佢話不知天上宮闕，天上宮闕即係咩呢？月亮裏邊嘅傳說中嘅廣寒宮，亦都係即係嫦娥奔月，就有嫦娥住喺嗰度嘅地方。但佢問咗一個問題，佢話今夕是何年？點解古人會有一個咁嘅睇法？就係月亮上面嘅廣寒宮嘅時間同我哋今日就會係講地球啦。當然古人就唔會啦，就係淨可能中原地帶啦。點解會覺得係有唔同嘅呢？咁得意嘅呢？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呢？古人點解會覺得大家個時空係唔同嘅呢？而大家嘅時空係咪真係唔同呢？如果我哋用一個今日嘅一個科學嘅睇法呢，又可能合理喎。大家唔知有冇聽過一句説話，佢話山中方7日，世上已千年。我哋初頭讀呢啲咁嘅句子嘅時候，我哋會覺得梗係講下啲神話，梗係講下啲道家嘅一啲咧嗰啲神仙因為咧就好似咧你入咗一個仙山裏邊，OK 裏邊咧神仙住嘅，過咗7日好快活，翻到出嚟咧呢個咧俗世之後咧已經過咗1000年。我哋以為只不過係一啲文人墨客嘅誇張啦，係咪啊？或者咧係一啲咧美化啦，或者想像到神仙嘅力量好大啦。但係如果我哋用愛因斯坦嘅相對論去睇翻呢件事，其實呢句説話係幾科學嘅喎。如果講開相對論，大家可能會有一個比較熟悉嘅例子。就可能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就係話相對論話，如果我哋以一個接近光速去一個旅行我哋以一個非常之高速嘅速度去旅行呢，原來我哋身處嘅空間咧會扭曲咗，係會變慢咗嘅喎。通常我哋話好多科普嘅解釋就將點樣去演繹呢個相對論呢？就話如果有個太空人，OK 佢呢
就準備去一個太空旅行。假設我哋人類已經發明咗咧一個光速嘅一個穿梭機咁樣，咁我哋咧以一個光速去飛行咧，咁原來咧我哋咧係會走嗰個時間係慢咗。咁好多時呢一個經典嘅講法就係話個太空人咧以光速旅行咧去咗可能咧7日再翻嚟咧，你嘅細路仔咧已經大咗幾年啦咁即係類似嘅一個講法。咁原來我哋如果身處嘅空間佢嘅速度唔同，我哋嘅時間軸咧已經係唔同噶即係咧我嘅速度越快，我哋嘅時間咧就會越慢。如果大家唔係好明呢個例子，我哋不如講下一套電影啊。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一套電影叫做《星際啟示錄》，英文就叫 Interstellar。咁就由呢個 Christopher Nolan 呢個路蘭咧拍嘅一套經典嘅科幻片啦。咁如果大家有睇過咧，可能咧就會記得咁但係如果咧大家咧係一啲即係文科生嘅，對理科嘅涉獵比較少咧，其實有啲位係好難明啊。OK 甚至乎可能如果你只係讀過好淺白嘅理科咧，有啲位都唔係咁容易明白嘅。其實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有一個劇情就係講幾個太空人去咗一個星球，嗰個星球冇記錯叫 Mulus 呢個 Mulus Planet 嗰度。咁呢個 Mulus Planet 即係佢哋落咗去咧，只不過咧係停留咗大約1-2個鐘嘅啫。好快咧就離開咗啦，然後翻去喺太空艇嗰度咧等候佢哋嘅人咧，嗰個人已經突然間變咗老咗咧10零年啦。OK， 跟住咧我仲好記得個主角咧收到咧佢喺地球咧傳嚟嘅一啲 video 嘅信息個信息，跟住咧佢明咧出發之前咧收到嘅信息咧佢嗰啲咁嘅親朋戚友都仲係10幾20歲。當去完呢個星球再飛翻嚟嘅時候，收到呢個 video 嘅 message 嘅時候咧，佢嗰啲親朋已經變咗一個中年人，係咪？咦，咁係即係真係我哋話山中方7日，世上已千年。咁如果大家記得咧，佢係咁樣解釋嘅。佢就話喺呢個 Mulus 裏邊咧，嗰度嗰個星球咧1個鐘咧就等於地球嘅7日。咁點解會咁呢？呢個其實亦都係一個相對論嘅理論嚟嘅，就係話如果我哋嘅星體係好接近一啲非常大重力嘅一啲星體啦，例如黑洞。OK 佢一個好大嘅重力，係一個好大嘅引力。咁原來嗰個星體嘅時間就會過得慢啲嘅。相反，如果好似譬如地球咁，我哋附近冇黑洞啦，我哋離一啲重力好大嘅一啲物質體或者星體咧，我哋離佢哋好遠嘅。咁我哋咧就唔會呢個時間咧走得咁慢嘅，就會快啲嘅。咁所以咧我哋用呢一個角度咧呢一個相對論呢個角度咧，就接唔接近重力咧，就可以解釋到呢件事。咁原來嗰個 Mulus 星咧就好近一個黑洞啦。咁所以咧佢嗰度咧嘅1個鐘咧就等於地球嘅7日。咁如果我哋用呢個角度去審視翻山中方7日，世上已千年呢句說話，其實又好科學嘅。我哋不妨諗下，如果我哋喺呢個 Mulus 星過7日，咁過7日就即係168小時啦。咁即係地球嘅就要即係1小時就7年，咁即係乘翻7年，將168乘7，啱啱就係1176年。原來我哋以前讀呢句，我哋以為係一啲神話，係咪？以為係一啲亂作嘅啫，老作嘅啫，係嘛？講下啲神仙啲生活完全唔同啊！原來今日我哋用翻相對論同翻頭先 Interstellar 嗰個例子去睇翻，原來係真嘅。呢個世界真係可以係山中方7日，世上已千年。古人呢，原來呢一早呢就已經係一個感覺雖然可能係一個感覺，就係原來我哋喺唔同嘅星體裏邊呢，我哋嘅時空原來係唔同，我哋係唔同步。咁所以呢，如果呢我哋呢睇翻蘇東坡問呢句說話都問得幾好噶，幾有趣啊！不知天上宮闕，今夕是何年？原來佢都有一個諗法，就係我哋會唔會喺廣寒宮嘅1個鐘等於我哋地球7日呢？係咪？當然喺月球當然唔會有呢個現象出現啦。咁但係呢，原來咧呢件事咧喺相對論呢係真係解釋到亦都係好符合科學嘅原則。原來唔係老吹喎，
好啦，蘇東坡問完呢句説話就話：我欲乘風歸去，又恐瓊樓玉宇，高處不勝寒。起舞弄清影，何似在人間？如果大家有對呢首詞有少少認識嘅可能都知啦。佢所講嘅廣寒宮瓊樓玉宇，當然唔係真係指月亮嗰個廣寒宮啦，佢係暗示呢個朝廷。OK 呢個朝廷，因為當時呢嗰個時局呢就都幾有爭議性嘅。咁大家都知道當時就係王安石推行咗呢個熙寧變法啦。咁呢個變法呢引起呢一個好大嘅爭議，就亦都呢變咗呢當時嘅官員文人呢就要剔晒嘅，好似今日啲左右咁呢。你撐侵定唔撐侵你係唔撐侵就係左膠嘟。咁左右呢分得好清楚就究竟你係變革派定係反對變革。咁蘇東坡係反對變革嘅佢亦都寫過好多呢個文章呢，抨擊呢個變法，包括抨擊呢個王安石。咁呢佢為咗呢，算啦避開呢個呢咁激烈嘅政治呢個鬥爭呢，咁佢自己呢就調任咗去其他地方去做一啲地方官員啦。亦都喺呢個時候呢，呢幾年裏邊呢，佢就周圍遊歷啦，結識咗好多朋友啦。喺呢個時候亦都寫下咗好多嘅詩詞，非常之好嘅詩詞，咁流傳到今日。咁其中一首亦都係《水調歌頭》啦。所以佢話高處不勝寒。如果我翻去做官，又恐怕我承受唔到咁高位嗰種呢寒冷。咁其實即係政治鬥爭嘅殘酷啦。因為大家明白古人呢，特別呢喺宋朝呢，已經文官制度好出色啦。好多啲古人文人呢，好多時咧都有一個報效國家嘅心嘅。其實 OK 佢哋成日都想為呢個自己咁叻啦，讀咁多書啦。蘇東坡亦都係一個好有才能嘅人啦。事實上咁呢，可以呢，希望呢可以報效國家。咁但係而家時局咁混亂，咁我哋可以見到古人嗰個風骨好好啦。咁如果你話今日就調翻轉就唔係啦，係咪啊？我欲乘風歸去，高處不勝寒，就唔會諗呢樣嘢啦不過呢，高薪呢就不勝放咯即係咩意思啊？嗰份高薪，其實我唔想做嘅嘢，俾人鬧，我自己又冇乜能力做嘢又差咁樣但係呢，高薪厚職喎，做公務員做高官hea hea地做乜都做唔到，都袋30幾萬個月咁就報高薪就不勝放啦，就放棄唔到嘅。咁我哋可以睇到現代同古代嗰種官OK， 即係應唔應該用蘇東坡同佢哋比嘅？即係我都覺得侮辱咗蘇東坡嘅。呢首詞嘅下闕一開始就話轉朱閣，低綺戶，照無眠。其實初睇呢幾句嘢係幾難嘅 OK， 因為佢隱藏咗個主語乜嘢轉朱閣低綺戶，其實就係講個月亮。但係我哋今日睇翻其實呢幾句短短9個字係好有畫面嘅。佢係好似呢揾個鏡頭影住個月亮一路呢上轉咗去呢個朱閣即係嗰啲亭台樓閣嗰啲屋頂啦。OK， 咁轉咗去，跟住咪越嚟越低呢，低到去你嘅窗邊一個呢綺戶嗰度，低綺戶就落到嚟照住無眠。無眠就當然指作者呢個蘇軾自己啦，即係嗰晚瞓唔着啦。OK， 哇！呢個我哋一睇好有畫面，嗰個鏡頭調動好靚。但係你諗下古人係冇鏡頭嘅我哋今日睇呢幾句，我哋覺得好易明啫，係咪大佬？你睇 YouTube 大噶嘛，係咪你睇下呢個呢 YouTube 睇影像、睇電視、睇電影大啊嘛。我哋睇過好多呢啲鏡頭嘅剪接咩蒙太奇，我哋都見過唔少啦，係咪啊？但係呢，你不得不佩服古人邊有鏡頭，得隻眼睛，而又用文字做到呢個畫面嘅效果嗰種畫面好似就係一個導演喺度 pan 緊OK， pan 緊嗰部機，又喺個月亮一路 pan 住，跟住 pan 埋落個人度，嗰個鏡頭調動係好靚嘅。如果我哋今日睇翻，所以咧你不得不佩服古人冇鏡頭，但係佢可以寫到佢嘅作品非常之有鏡頭。跟住佢話啦，不應有恨，何事長向別時圓。呢句説話其實個意思就係
蘇東坡抱怨呢個月亮，佢話：喂，月亮你冇理由係唔妥我㗎，係咪對我有恨意？點解硬係揀離別嘅時候你就變咗圓呢？唔知大家有冇記唔記得以前有一個廣告啊？個僆仔話：啊，打波先嚟落雨，唔通連個天都唔中意我啊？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呢個？啊，蘇東坡都有同一個感嘆喎，係咪啊？啊，係咪你嘅月亮唔妥我呢？咁其實就唔係啦嚇，因為我哋知道其實呢個就係我哋嘅主觀會影響咗我哋呢個睇法。呢件事好唔客觀嘅，因為每個月都會月圓㗎啦，邊有咁得閒等你離別嘅時候先月圓呢？但喺主觀上嚇，我哋將個感情投射咗落去，係咪啊？其實唔係真係你打波先嚟落雨嘅，只不過我哋人呢好得意嘅，我哋係會對一啲負面嘅嘢呢記憶係深啲嘅。唔知大家有冇呢個同感？係咪快樂嘅嘢好容易唔記得，啱啱負面嘅嘢呢你好記得啊？你拍過拖就知啦，有個女朋友就知啦，係嘛？哇！你對佢呢做10件好事啊，佢唔記得；你做咗一件壞事咧，佢記你一世啊！將嗰10件咧抹晒，憎死你咁樣。OK， 呢啲咧好常見嘅，即係人就係一個主觀嘅感覺啦嚇，影響咗我哋嘅睇法啦。好似少林足球有句話都話咩？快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又係時候講拜拜。嗱，我哋嘅節目就未拜拜㗎，OK 啊。不過咧，快樂嘅時間咧就係過得特別快嘅，呢個就係一個主觀咯，係咪啊？喺唔科學嘅呢個嘢，我哋有一個客觀嘅時間，大家都係2個鐘咯，係咪啊？即係好似以前我教學生啊，叫嗰個學生2個鐘去打機，哇，好開心嚇！咁快打完2個鐘啊？唔係啊嘛，我想打耐啲喎。叫佢做試卷，叫佢做測驗，叫佢溫書。嗰2個鐘好似攞佢命咁，佢覺得喂，仲有1個鐘啊！我做揾咗好耐咯，仲有1個鐘，有冇嘢未完嘅？啲人就係好特別，係咪？我哋有一個主觀嘅感覺，會影響咗我哋嘅時間觀念，啱唔啱嚇？我哋咧亦都會影響咗咧我哋對一件事嘅睇法。即係人有一個幾唔好嘅地方，就係即係好容易係會記住一啲唔好嘅嘢。係咪？但係咧好嘅嘢咧，好快我哋又會唔記得。一個人究竟最後你記住啲乜嘢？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做人嘅一個修行咯。究竟你係記住對方好嘅嘢，定係對方唔好嘅嘢呢？其實你做翻統計，你去打波唔一定次次落雨，一定有好天嘅時候。但係你會記住落雨掃興嗰一下咯。跟住嗰2句唔使我多解啦。人有悲歡離合，月有陰晴圓缺，此事古難全。呢2句基本上都係一個大家都好熟悉，亦都好有感受啦。特別我哋講到悲歡離合，我諗呢幾年呢個香港甚至乎呢個世界都有好多悲歡嘅離合啊。有啲人可能突然間入咗獄啊，有啲人移咗民，OK， 有啲人喺戰亂裏邊死咗。呢個真係我哋話1000年前嘅一句詩句、一句詞、一首詞裏邊嘅一句句子，我哋到今日去睇翻，都係有一個同一個感嘆：人真係有悲歡離合，月有陰晴圓缺。呢個的確係一個我哋做人永遠都避免唔到，而一定要去面對。而做人最難嘅就係我哋要經歷好多痛苦去學習面對呢件事。最後嗰2句唔使我講啦，但願人長久啊，千里共嬋娟。唔知大家知唔知咩叫嬋娟啊？嚇，咁有即係可能有啲朋友可能對詩詞唔係好熟悉，可能真係唔知嘅啊。可能咧有啲小朋友啊，以為啊嬋娟係咪一個叫阿娟嘅阿嬋啊咁樣 ？OK 啊，咁就唔係，佢唔係阿嬋嚟嘅。啊嬋娟啊，2個都女字邊噶嘛，咁就。即係其實本來就係指靚女啦、美人啦。咁你話喺個月亮上邊有邊一個大美人喺嗰度啊？梗係嫦娥啦。咁咧點解唔直接唔寫嫦娥？咁點解要講個月亮做嫦娥呢？因為嫦娥靚，月色都靚。咁
咁我哋咪用嬋娟嚟到取代呢個呢，借代咗呢個呢月亮咯咁就即係代替咗呢個月亮咯。咁你又點解唔直接寫月亮啫？咁其實亦都我相信唔係一個修辭嘅考慮啦。修辭當然係一個考慮啦，靚啲啦。第二就係因為詞呢都係填翻嚟嘅，同今日冇分別。喺宋朝嘅詞呢都係有曲嘅。咁我哋跟住去填詞嘅，好似今日啲咩林夕、黃偉文咁填詞一樣嘅啫。OK，咁你填詞咁你要考慮個音韻㗎嘛，平仄㗎嘛。譬如你月亮你填唔到嘅，月係本身一個入聲詞，入聲字。OK，月有個入聲字。咁你變咗呢，我哋話呢，你填個嬋娟落去都唔同音。係咪？你填月亮係唔同音，咁所以咧可能咧好多時點解用嗰啲詞語，特別喺寫詩詞嘅時候有音韻嘅考慮啦。不過咁調翻轉用嬋娟亦都係靚啲嘅嚇。咁以前讀呢首詞大家都識解啦，係咪？即係希望大家安康啦，只願大家長長久久平平安安，大家身處千里，好似佢同佢細佬蘇轍相隔好遠，好多年冇見。但係我哋咧都希望咧對方咧長長久久。今日咁靚嘅月色，我哋身處千里，我哋都可以一同去賞呢個月。但係我呢幾年咧嚟到英國咧，我又對呢兩句説話咧有個新嘅睇法喎。特別所謂千里共嬋娟，原來我發現係唔得嘅，係咪？即係唔係話因為我哋身處唔同嘅時空好似你頭先講相對論咁樣。你個星球行快啲，我個星球行慢啲，唔係。大家個時間一樣嘛，大家都喺地球，係咪？但係我哋有時差嘛。喺古人嘅角度，古人去到幾遠啫？係咪？你分隔千里，你都係喺一個中原地帶或者當時宋朝嘅國界境內最多走下去隔離嘅國家，有幾遠啫？大家都係同一個 time zone，我哋唔係好覺得有時差嘅分別嘅喎，冇嘅喎。但係而家唔同喎，係咪啊？譬如我呢幾年喺歐洲生活，咁有啲朋友可能喺澳洲美加一帶啦，喺台灣就冇呢個問題啦。但係咧喺呢啲咧。我哋有時差嘅，我哋個 time zone 係唔同嘅，即係咩意思啊？第一年嚟到，我覺得好大感受就係即刻諗起千里共嬋娟，但係原來唔得嘅，因為點解啊？香港嘅朋友而家喺度賞月嘅話，係咪過緊節嘅話，你會發現原來呢一個。你哋賞月嘅時間8、9點、10點嘅時候，我哋英國嘅時間係晏晝1、2點，即係咩啊？你嗰邊出緊月亮嘅時候，我呢邊出緊太陽，我哋係唔能夠同時間賞月嘅。所謂海上生明月，天涯共此時，原來唔係，原來我哋係唔可能天涯共此時，你望月，我望太陽。大家冇 feel， 原來我哋係有一個時差嘅限制，即係呢幾年喺一個外國嘅生活以前從來未試過喺外國過中秋啦。當然，你係一個好深嘅感受。原來千古名句千里共嬋娟天涯共此時，喺一個如果我哋身處唔同 time zone 嘅時候呢，原來呢樣嘢都係做唔到。我覺得一件。即係幾震撼或者幾無奈嘅事啦，即係當你親身緊，即係你從來以前冇諗過呢件事㗎嘛。大家有時差，外國嘅人呢係過唔到，唔可以一齊賞月，且你點會諗呢啲嘢啫？係咪？歐洲人美國人加拿大人都唔會過中秋㗎啦，啱啱先你唔會諗呢樣嘢嘛。但係當你切身喺度生活嘅時候呢，你就好諗到呢樣嘢。當你打電話翻去同屋企人祝福，同啲朋友講聲中秋節快樂嘅時候，仲咩秋嘅咁陽光普照，冇月亮，係咪啊？完全唔係嗰個感覺嗰回事啊！咁我係覺得幾有感觸嘅。咁當然但願人長久呢個我相信係不變嘅，抱住呢一個善心或者呢。對，希望無論我哋身處世界各地嘅人
希望大家都係平安，OK 去過呢個中秋節。呢個祝福係不變嘅。好啦，今日咧就趁呢個中秋節啦，咁就用一個唔同嘅角度同大家重新去諗下呢首詞裏邊嘅內容呢首咁經典嘅詞。蘇軾蘇東坡咧係一個我自己好中意嘅文人啦。呢個中國嘅文人有好多啦，有好多詩詞當然都寫得好好啦。咁但係咁多個嚟講咧，你問我咧，我個人咧，我係最欣賞同最喜歡蘇軾嘅。OK 我係非常之中意佢，甚至乎咧我自己有個小朋友個名咧，我都係攞咗蘇軾一首詩嘅2個字去改。OK 我都係咁樣改成嘅。咁即係我覺得佢嗰種豁達啦、豪放啊，係好適合我自己嘅個性啦。所以我自己係好中意佢嘅作品。即係我由後生開始會睇下詩詞嘅時候，我已經好中意呢個人。咁今日乘住一個咁嘅機會，咁我哋咧又講下重新審視下呢首詞啦。咁最後就祝各位中秋節快樂啦！咁大家咧平平安安開開心心過一個中秋節，咁一齊賞月啦。咁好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咁如果大家咧未訂閱嘅，我係歡迎大家訂閱，多多留言、點讚、分享。非常之感謝各位。祝各位中秋節快樂。咁我哋咧下次咧繼續講另一個課題。拜拜各位，下次見，拜拜。